健康管理學堂由德善健康管理贊助播出。一個人好生活，劉遠芬。我都話你噶啦，好耐冇翻工噶啦，我話俾你聽。Yes sir，Yes sir， 我係 Miss 嚟嘅。啊，係，Yes madam， 係嘛？記住啊，咁啊要勤力啲，知唔知啊，張心？係啦，咁咧就一開咪之前呢，阿劉書博咧就喂張心，你都唔使翻工啦，係咪啊？唔使翻新城電台啦，咁樣扎扎地啊，咁啊借啲以後遁地，一連2個禮拜都唔喺度，想死啊你噶！咁啊就即係其實都唔係嘅，咁我哋應該咁講，有好多唔同嘅醫師咧都非常之有經驗嘅，咁可以俾多啲機會咧，佢哋都同大家分享下佢嘅醫療心得啦。你搞錯，我成件事冇針對任何醫師，我係針對你唔翻工，針對我唔翻工。其實我有翻，不過翻第二度啦。譬如啊，包括咧就之前我哋做咗個拉筋班啦，開咗個拉筋班啦，咁啊反而啲人好中意喎，好中意，大家玩得好開心啦，即係有下次我都要去，又趴地啦，又碌地啦咁樣樣啦，咁啊但係應該學到唔少嘢，係啦，做完大家都覺得好開心嘅，因為嗰個拉筋班咧就當其時嗰個好多人驚，個報名人數差唔多超過100人，100幾人嚇，咁實在後尾我哋咧就係要揾個地方，要揾個地方比較大嘅，咁啊一齊去做。不過我知道咧，我哋啲老友記或者係啲聽眾佢都打俾我報唔到班啊，或者甚至乎可能即係喺個言語之間呢，有啲唔開心啊，咁因為即係報名嘅問題。點解我報唔到啊？係啊，點解啊？你我啊？咁我諗好多喺處理上面，我哋即係我相信啊張心，你哋可以再做得比較完善啊，佢哋會去跟進嘅。所以大家如果報名嘅時候有啲咩令到你唔舒服嘅地方，大家唔好介意，因為有時真係太多人報名啦，可能講少一句咧就會產生誤會都唔定啊。始終呢個場地咧佢有限啊，咁變咗咧就可能佢個就先到先得啊。咁同埋因為我哋上次講拉筋我哋針對坐骨神經痛，咁你知道其實坐骨神經痛咧嘅係實在係太多㗎。咁啊我哋估唔到咧嗰日咧就係即係老中青啊都有喎，係年青嘅20幾歲啦，年紀大嘅可能係70幾歲啦，有男士啦、女士啦咁啊。咁但係甚至乎有啲而家係急性發作期嘅，即係話條腰而家係痛到唔喐得嘅，都離學都離學。但係佢知唔知其實唔係好喐，唔應該喐住。其實佢只可以趴喺度咯，即係只可以趴喺度同埋仰臥啦，連坐喺度嘅動作佢都係做唔到啊。係咁啊，當然我好希望能夠透過一個人好生活呢個節目嘅時間啦，能夠傳遞多啲有關健康嘅信息，同埋對生活態度嘅信息，甚至乎係可以有多啲人係有一啲正能量咧喺我哋嘅生活裏邊咧係能夠盡量發放。生活好辛苦啊，即係我真係好由衷咁樣講，生活真係一件唔簡單嘅事。嚟到呢個晚上嘅時候咧，我都唔希望增加大家太多嘅壓力，只不過咧係希望喺呢個時間，你覺得啱聽嘅你就聽，如果你覺得都幾好，第一代先暫時冇呢個需要咧，或者係有某啲病，你冇OK，咁你咪聽下咯。我覺得聽多啲知識咧，對我哋嘅身體嚟講係冇任何害處嘅。但係當然，如果你覺得聽落去覺得好心煩嘅話，啪一聲刪咗佢，瞓覺。係瞓覺對我嚟講，我都好同意張醫師，即係佢一路都俾咗好多嘅提醒我啦。佢話呂芬啊，你無論點都好咧，最緊要係瞓到覺嚇。咁啊，呢個係我識咗張醫師咧，喺我人生嘅裏邊咧最重要嘅其中學習嘅部分啫。就係成日叫佢瞓覺，瞓覺唔好搞咁多運動，唔准做，瞓覺嚇咁樣。咁啊，開始我哋一個人好生活嘅節目時間，歡迎你。咁啊，冇錯啦，呢個係叫新城財經台啦。星期一嘅晚上嚇11點到12點咧，就會同我張醫師、張心中醫師一齊傾下偈。咁啊，稍後亦都會有營養師一齊出嚟啦。咁啊，講下啲健康嘅話題。12點打後啦，我就將個主場就交俾阿麗麗同埋大麗嘅。先同阿張醫師咧打聲招呼先。你好啊，你好啊，大家好。係生活真係好大壓力。咁不過我好多謝阿張醫師咧，雖然咁忙啦，都每個禮拜盡量抽時間同我一齊傾下。今個禮拜咧，我覺得講呢一個三高咧，又普遍又冇嘢，但係另一方面咧又重要。點解我話又普遍又冇嘢，但係好重要咧？因為好多人對於三高呢件事咧，身邊你話你有冇高膽固醇啊、血脂高啊，跟住你有冇血壓高啊嚇，有冇高糖分啊，各樣嘢咧，你如果要碰埋嘅話咧，真係比皆是啊！即係其實咧其實三高嘅話題我哋不下數10次，我哋都真係其實講完又講，講完又講。咁但係其實點解會講咁多次咧？咁講嘅嘢大家都即係聽過晒啦。總之叫你做運動啊，食少啲鹹啊，食少啲肥啊，然後咧就係要 keep 住個體重啊。咁你仲有啲咩可以講咧？好似冇嘢咁講嚟講去都呢啲㗎啦。但係其實因為我哋咁講，其實三高咧普遍存在於咧差唔多咧係7至8成啊中年以後嘅人嘅嗰個嘅健康當中啊。呢個係其中一個問題。咁咧就係台灣有啲調查咧，就係話根據台灣嘅一啲嘅數據記錄咧，就係話原來咧一個人咧死於惡性腫瘤咧喺台灣咧就係佔28.9% 嘅。28.9係啦，死於惡性腫瘤。咁但係原來咧係死於咧呢一個三高人士咧，大概都係有27.9% 嘅，即係話其實排第二。佢嘅三高導致死亡嘅併發
即係嗰個發病率咧，其實同腫瘤咧係不相伯仲嘅。咁所以即係話，如果台灣以2000萬人口嚟講啦，即係你諗下，如果佢有成廿幾個 percent 至到30%，之後其實佢有幾百萬人咧，將來係因為三高咧去死亡。咁呢個咧就導致一個好大嘅即係社會嘅一個負擔啦，同埋亦都造成一個好大嘅醫療嘅一個負擔啦，同埋個病人嚟講咧，因為三高唔係一個話我今日食咗藥就可以解決嘅，我今日食咗藥咧都係只係咧就係控制，係同埋佢嗰個即係佢嗰個延續落去個禍害真係多到你係好難想像。譬如好似嗱，我自己係住新界嘅，咁咧就我哋嗰個屋苑附近咧就係比較近海邊啦，青山公路嗰邊啦。咁咧就我哋成日都咧會見到一啲咧，其實係年紀咧係唔係大嘅嚇，即係我諗大概係40幾歲啦，或者甚至乎50幾歲嘅人咧，就係突然之間咧就係即係你一睇佢只就係中風偏癱啊，康復中嘅。咁你見到佢行，因為我哋翻工嘅時間係早上，譬如話9點鐘出門啊，或者8點鐘出門啊，咁嗰段時間咧你就會見到有啲行動唔方便嘅人咧就出嚟晨運啊，或者散運翻去啊，咁啊咁佢家人啊喺度扶持。咁但係其實你望下呢個人，其實佢個樣子係好年輕，咁但係由於佢嘅人生當中咧就發現咗，即係就發生咗一啲咁嘅事咧，導致佢成個家庭啦，導致佢自己嘅人生咧，我哋就會見到朝頭早8點幾，應該大家好似我咁樣係忙到抽筋準備翻工，但係點解佢可以會喺呢段時間即係逼於停落嚟，或者就係話我做緊一啲康復嘅，即係一啲嘅治療咧。而呢個治療，我琴日同我一個朋友見到，我話呢個人佢而家都好嚴重喎，即係見到佢本身咧就都仲未好喐得嚇。咁但係我又係同我住喺屋苑隔離嗰個同我講，佢好咗好多啦。之前佢直頭係人哋推輪椅落嚟㗎，咁而家都仲可以動支拐杖動下咁樣。咁但係即係喺呢件事當中，我覺得如果佢喺早期佢已經做咗一啲嘅即係預防嘅工作，或者佢正視佢自己身體嘅問題，或者佢聽下佢自己身體嘅聲音，我相信呢，佢就呢件事就唔會發生咯。不過我覺得呢，要係自己能夠喺早期嘅時候就能夠正視同埋聽到呢個聲音啦，呢個人嘅智慧呢，相對嚟講呢係比較高，同埋個自律性好高啊。最近呢，我先至同我自己啲屋企人傾開偈，因為我屋企人有啲事入咗醫院啦，咁其中有佢嘅病呢，就係同心臟病有關，咁心臟病發，咁但係其實佢嘅心臟病發呢，就同個腎亦都有關。即係我點解會講呢件事呢？其實你唔好以為淨係心臟病，其實佢係會影響個腎又會影響個心臟，所以你會見到其實佢當時佢以前都係因為三高，到及後跟住係慢慢演變嘅。咁我先喺度講就係我哋可能啲屋企人就會話唔知三高，唔係我哋當時唔係講三高點，我當時就講心臟病唔知會唔會遺傳㗎啦。我就話啦，心臟病係有機會可能係同遺傳有關，但我諗後天嘅因素真係大到不得了啊！咁但係當我哋同事講嘅時候呢，我就去咗食咖喱雞啊、咖喱牛腩喎。咁喺嗰一刻我裏邊都係不斷咁樣檢討，究竟其實我哋講緊我哋驚呢件事有幾驚呢？驚到我哋仲去食薄餅啦，食嗰啲仲係千層酥嘅餅啦。你知都係用郵差出嚟嘅，咁個咖喱更加用推出嚟嘅啦，用郵係。咁我都係諗其實即係你一路講一邊就喺度食，係啦，即係我哋講緊就係要點樣去注重你嘅身體，但係其實有時我哋講同我哋嘅行為係並不一致嘅，甚至乎我會話咁我哋我屋企食完咯，咁我哋一定要記住要做多啲運動啊。咁跟住我身邊啲屋企人就話啦，係啊，我一個禮拜都可能間唔時會做下運動。我話唔係間唔時啊，即係嗰個位你就嚟了啦。咁但係我自己真會諗，其實我哋個個人喺我哋身邊都有病嘅朋友、病嘅家人病嘅同事，但係我哋都覺得佢哋我哋唔好學佢。但係有幾多時我哋真係的起心肝去改變自己生活習慣呢？咁所以今日喺呢個時間呢，即係我覺得張醫師，我哋既然講三高，一個又個人聽過，但係聽落去又覺得冇乜嘢，都係嗰啲嘢啦咁。但係有咁重要嘅事，咁我哋應該點樣擺咧？我覺得真係好矛盾嘅，講真，因為佢係長遠嘅嘛。你呢刻唔會死㗎，你呢一刻咧完全係好人好姐，然後跟住仲去打波啊，有時會成日去食好嘢，跟住可能過2個月你突然間唔覺意中風咧，我冇得翻轉頭啊！咁我點樣令到自己個警覺性係夠大、夠驚，然後驚嘅同時間唔好白驚，係能夠真係去有行動去改善我哋嘅生活咧。我諗喺嚟緊呢2集，我覺得我要俾呢個任務就係交呢個任務俾你啦，好唔好啊？咁就住三高有啲咩嘅問題，諸如此類，咁當然大家可以問啦。咁其他嘅健康嘅話題即係總之你覺得喺身體健康上面你關心嘅、你想處理嘅，都歡迎大家有任何問題可以打電話熱線183420
1834204204。接多個朋友，當然我哋會有醫師會診啦，有註冊營養師同埋中醫師，有個健康嘅評估送翻俾大家。仲有啲咩會送翻俾啲聽眾啊？張醫師係啦，會送翻個通12經絡嘅按摩同埋養生湯包。OK， 咁啊主要係針對三高嘅，係啦，改善佢血液循環啦。咁我諗呢個你有冇三高咧？其實都係啱用嘅。你有幾多人嘅血液係循環得好㗎嚇？OK， 我電話號碼18342042啊。18342041個人好生活。一個人好生活，主持劉婉芬。好啦嘛，繼續喺呢個時間呢，同阿張心中醫師一齊傾下有關呢個三高嘅問題啦。張醫師啊，交俾你啊，即係呢個責任你鞭撻其他人，同埋唔單就係淨係說話上嘅，即係我哋叫鞭撻啦，或者係令到我哋嗰種嘅意識咧，唔係淨係講嘅層面，係做啦。我其實覺得有一句說話講下，一個人咧未成功係因為你對自己咧就唔夠苛刻。咁其實我哋可以咁樣睇下，如果一個人未有健康啦，或者你擁有唔到健康咧，係因為你對自己咧就係即係唔夠自律啦。其實健康首先一樣嘢就係我覺得即係乜嘢都係解，其實就係自律性。其實自律性嘅包括就係話飲食嘅自律啦、睡眠嘅自律啦，係嘛，運動嘅自律啦，同埋咧心理調整嘅一種狀態。但係其實係好難嘅，即係人咧係冇辦法係完全咧去抵禦自己嗰種嘅心魔嘅。即係其實攰咗翻屋企，我梗係想攤咗喺度唔喐㗎嚇。但係其實原來你喐一喐咧，其實你嘅人啊反而精神係好咗，冇咁攰，冇咁攰。但係嗰個過程就好令人哋討厭啦。明白嘅，所以永遠都係咁講啦，即係你永遠咧都係話要苦盡先可以咁耐嘅。即係生命本來都係咁樣樣，即係你喺你追求健康嘅過程當中，你可能你要即係自己咧要做一啲嘅。我哋成日都講而家要你要犧牲，你先有回報噶嘛，係嘛？其實健康都係嘅。譬如我覺得我自己好慶幸我自己做從事個醫療行業啊，因為其實喺醫療行業當中，我哋即係接觸咗好多唔同嘅病人啦，佢哋亦都係即係令到可以咁講，通過佢哋身上發生嘅一啲嘅情況咧，就成日都去警惕我自己，同埋咧就係會警惕咗我身邊嘅人。咁所以我哋成日都通過呢個大氣電波，即係喺度講就係話喺你嘅生活當中，你要好多身體嘅問題咧，其實係不知不覺咧佢嚟臨嘅。當佢自己係譬如話你瞓得唔好啊，或者你自己覺得我嗰個體力好差好攰嘅時候，你有冇停一停唞一唞咧？定係你覺得我都係要頂埋同埋即係要頂埋佢咧嚇？四個頂埋咧。嗱，講真，我以前都係咁嘅嚇，即係都係會係即係可能係朝頭早9點鐘就要開診啦，到夜晚試過11點鐘仲喺診所嘅。咁你可能每日密密麻麻嘅都係病人食飯3個字，放低筷子再嚟過，廁所都可能唔得閒去咁樣嘅情況。咁但係即係我覺得每一個階段追求嘅嘢係唔同，即係所謂追求嘅嘢嘅意思就係話你年輕嘅時候一定係可能學業家庭或者咧就係你嘅事業啦、經濟啦，係嘛？可能你相對地你發覺穩定啲啦，或者可以啦嚇。咁其實你可能咧就要將你嗰個一啲嘢咧去調整一下。其實三高嘅呢一個問題咧，唔係淨係因為你食嘢㗎，即係我哋都想講就係好多人咧其實素食者嚟嘅，但係佢都三高係嘛？即係素食者，喂，我已經唔食牛唔食肉乜都唔食㗎，但係佢依然都係有血糖高啦。但我知道點解喎，係因為最近有個食素嘅人同我講啦，佢話因為我最近同佢量嗰個體脂嘅時候，點解你個體脂升咗嘅？但係佢係瘦咗嘅。整鬼你啊！原來佢話佢好中意食響鈴㗎。佢話咧佢連續幾晚咧響鈴炸響鈴啊！佢打邊爐，佢都係佢唔係打邊爐㗎，佢自己喺屋企錄嘢㗎咋。佢就佢食咗10條以上。咁真係肥死冇命賠啊！但係佢係冇重到㗎，因為佢做咗好多運動，但係好可惜嗰啲運動都冇辦法幫佢減咗個體脂去。咁所以你頭先講嗰樣嘢，對於三高嚟講咧，其實佢可能隨時就受惠於三高㗎啦。係啊，其實即係素食者就唔代表你唔會有三高啦。呢個首先第一啦。咁第一樣嘢咧就係話，即係其實好多時候包括我自己都會，未必3餐可以係真係有人整俾你食㗎。即係喺夜晚個餐我盡量係好簡單，就食啲菜飲啲湯，可能食啲飯。但係我可能我早餐我要出去食㗎，因為住得遠啦，出咗去因為你唔知交通嘅問題，出咗去市區咧，你感覺上就安心啲，先慢慢嘆個早餐。咁你喺茶餐廳你可以食啲咩早餐啦？即係通粉啦，或者係麥皮啦。咁其實可能食咗10年都係食呢樣嘢。通粉啦，麥皮啦。但係你可能食件蛋治嘅蛋治其實都好油嘅，即係其實佢已經落好多油嘅成嘅情況。咁但係所以其實你要
要去調整你個生活咧，其實你要攤開晒你啲嘢去睇。即係我覺得係三高咧，首先咧你自己要將呢樣嘢你自己係重唔重視啦，同埋你要睇下你屋企有冇家族史。譬如話有冇家族史嗰啲人咧，就係話如果你父親啦、母親啦，或者你兄弟姊妹啦，早上係嗰啲人咧係本身自己有心臟病，有糖尿病，有血壓高，有血壓高，甚至乎咧腎功能唔好嗰啲，呢啲有呢一紮嘅遺傳病咧，其實你應該咧係真係可以咁講，40歲以後咧，你就一定要咧去即係正視呢個問題嘅嚇。點解我唔講話即係成40歲前呢個普遍嚟講平均嘅發病率，好多人咧40歲到咧 around 開始咧，有啲45歲，有啲40歲，早啲40歲，佢開始咧膽固醇開始唔正常，同埋咧就係佢嘅血糖開始係有波幅啦，即係有穩定啦。咁所以其實如果你有家族史嘅，你喺40歲嘅時候，我自己覺得人哋講緊即係40不惑即係你嗰個要咩叫即係一個嘅不惑嘅對你自己人生咧有個新嘅一個定位。因為我想以後譬如我頭嗰40年我係衝啦，之後嗰40年我希望自己係養嘅，或者係平穩嘅。所以我自己喺我自己某一個40歲之後，我定咗一個嘅即係一個嘅健康管理嘅一個嘅目標咧，就係話你係即係將你每日嘅食啦，你每日嘅瞓啦，你一個星期做幾多次嘅運動咧，係放喺一個好重要嘅一個時間表，係啦，好重要嘅時間表當中，唔係得閒就做，唔得閒就唔做，係啦。你係覺得你點都要去做，譬如有陣時我放工翻屋企，可能都已經係10點半，因為住新界，咁另外你做服務業咧，9點鐘可能你喺市區走，翻到屋企10點，食完飯已經10點半，咁你覺得你咁夜你可以做啲乜嘢嘢咧？係咪？而且我哋嘅工作都係坐喺度，咁嘅時間都係咁長，咁好多時候我就會自己再安排啦，可唔可以喺食晏嘅時候食得簡單啲，落去附近嘅街去行下啦，或者你收工翻屋企即係晚餐又食得簡單啲，然後我就可能係落街行下，或者買部跑步機喺上面行30分鐘啦，或者喺屋企自己行嚟行去，係啦，行嚟行去咧，即係其實你一定要將呢件事成為你自己嘅規律啦，係好容易就放棄嘅，即係好容易就梗係啦，我哋完全係理解同埋明白，深深感受啊，再加多兩錢就緊。一陣翻嚟繼續會講，既然我哋遇到咁多困難，但係你話要有一個咁的起心肝嘅規劃咧，其實講真，你今晚就苦口婆心再同啲聽眾講啦，係因為我哋見到嘅個案實在太多，即係當你話你有三高，然後跟住你冇理佢，或者你有咁，但係咧就唔係好嚴謹去看待，到後來你有好多後遺症會出現咧。其實你會問點解我唔能夠早啲去睇到呢件事咧？咁，但係最可惜呢個世界上係冇早知嘅嚇。其實一理論上就係你已經知，不過你就當佢冇到咁解啦。咁啊，如果你對於你嘅身體你係關心嘅，其實我哋都係咁樣講啦。如果你對你自己身體唔關心，聽呢個節目就好嘥時間嘅。咁如果你覺得你自己對自己身體係關心，亦都想係真係好好去處理嘅話咧，咁啊歡迎大家可以打電話熱線嚇，1834204接通嘅。咁我哋會寫低佢啦。咁啊聽日張醫師嘅同事會聯絡翻佢，會送翻幾樣嘢俾佢嘅嚇。係啦，會送翻醫師會診啦，送翻一個通12經絡嘅養生療程同埋呢一個嘅養生嘅湯包。好，電話號碼咧就係1834204啦。1834204，一個人好生活。一個人好生活，劉遠芬。好啦嘛，繼續翻嚟直播室啦，同阿張心中醫師一齊傾下偈。今晚我哋嘅健康管理學堂嘅主題咧，就係有關呢個三高嘅問題啦。咁我都知道好多聽眾啦，對於三高一啲都唔陌生噶啦嚇。咁但係問題點樣去處理嘅三高？如果你有嘅時候，或者你屋企人有嘅時候，咁要點處理咧？咁啊，張醫師頭先都講過啦，即係真係一定要正視，同埋你一個好有規律、要有紀律去處理呢件事，唔好 hea 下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啲問題就會相當嚴重。不過我覺得咧，張醫師頭先我哋喺晒休息嘅時候，你都講咗，可能有好多人都話呢樣唔得，嗰樣唔得。你話做完你話食完飯要再攞去行下，又跟住你又點？喂，大佬夜媽媽11點嚇死人咩？你都女鬼出現咩？係咪先？或者其實要落街呢個部分咧，我都好想唞下，我覺得好辛苦啊，平日你仲要咁樣，我睇唔到嗰種快樂喺邊度。有冇啲乜嘢我哋其實不如咁啊，唔好咁複雜住嚇。有啲某啲生活上嘅習慣，其實我哋可以係喺我哋能力裏邊咧，又唔太辛苦而我哋可以做得到嘅。我諗幾個部分啦，第一個部分就係話，如果你而家有吸煙
嘅習慣，或者係飲酒嘅習慣咧，呢兩樣嘢我覺得其實係冇任何嘅理由咧係應該你要持續落去。因為其實我哋都知道，如果吸煙會影響令到心血管嘅風險啦，即係血管會硬化啦，同埋你吸煙嘅話咧，佢會令到胰島素咧就上升啦，咁所以導致糖尿亦都會高啦。咁即係話其實吸煙係唔係百害，係千害而無一利嘅。但有啲人就會講咯，平日最辛苦嘅時候，如果俾我出去喺嗰個門口度吸一啖咧，我覺得自己成個人翻嚟啊，開心咗好多。人咧係吸煙唔係一個與生俱來你必要嘅嘢，即係話你揾到一個可以代替佢嘅嘢。即係你揾到一個代替佢，譬如話可能有啲人覺得我咧就係飲一杯好香嘅咖啡，我都覺得嗰一下咧我就好舒服啦，係咪？或者我會覺得我出去行一行，我亦都會深呼吸一下，我亦都會覺得好舒服，或者我可以聽音樂。其實你嘅習慣咧係你後天形成嘅，咁其實你係絕對有能力咧去改變佢。好多人咧去到真係突然之間肺癌啦，我就戒，1晚之內24小時，就突然之間就戒咗啦。咁但係其實點解去到嗰日係你迫於無奈而戒呢？而唔係你今日可以戰勝你自己嘅心魔，係咪先？我成日都講，其實人呢最難戰勝嘅就係自己，呢個係最難嘅。你戰勝你自己嘅心，包括我身邊有啲朋友做醫生都係嘅，佢一路係做醫生，但一路都係食煙，都係，而且都食得都幾犀利嘅。咁我都會覺得好費解。究竟明白其實我哋做呢個醫療或者健康嗰個成件事，你點解要入呢個行業先？你咁樣講，令我諗翻有時我自己作為一個健身教練，我自己睇到嗰啲健身教練喺門口度招人嘅時候，自己喺度食煙咧，我覺得呢個畫面簡直係一個好荒謬嘅世界嘅地獄啊！見到我絕對唔會加入呢一個健身中心，我一定唔會加入。你可能喺側邊垃圾桶嗰度有好大隻着住某件公司嘅牌子嘅衫，然後喺度吞雲吐霧咁樣啊！其實為咗咩做運動？就係為健康啫嘛。但原來可以分割嘅，其實係啊，係所以我覺得你要明白呢樣嘢啦嚇，吸煙對於三高嘅人士，佢嗰個危害係非常之大嘅，對你血管硬化特別咧，佢對冠狀等動脈啦，令到你好多嘅嗰個血管硬化嘅程度係會加速，亦都令到你血糖會升高。咁我希望呢樣嘢其實可以大家咧係真係，無論你身邊嘅朋友好，而且你知道而家唔係就係二手煙，講緊三手煙，係咪？以前我哋嗰年代細嗰陣時二手煙吸得唔好啊，而家係三手煙嘅危害重大，致癌物質仲多。咁如果你作為你自己家庭嘅，你係一個家庭嘅好緊要嘅人，一個支柱，你為咗你嘅下一代好，或者你身邊嘅人好，其實煙啦呢個部分啦，應該第一件事可以考慮啦，就係戒咗佢，或者你身邊係有人食煙嘅，都唔好怕煩，係要暗沉噶啦，暗到佢戒為止。我覺得頭先我哋喺上半小時你講咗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原則啦。其實我哋講健康咧係有紀律嘅，如果你話冇紀律嘅人呢，其實佢能夠去掌握健康好難嘅，因為係好多引誘噶嘛。好老實講，係咪先？即係頭先我啱啱講就係話個咖喱好食噶，咁你就好自然就想食多兩下啦。咁如果你話我其實見到佢仲會有好多嗰啲麵團嗰啲咧會點麵包點呢個咖喱汁嘅，你就好覺得好食，咁你就會點晒佢，咁成碗食嘅時候咧，即係我覺得唔係唔得咯，唔係唔可以食。不過係咪要有個紀律，就係話你俾自己大概有個 quota 係幾多？嗱，我哋中醫咧望聞問切啦，望聞問切第一件事咧就係除咗望你嘅面色之外，好多時候我哋會睇條脷嘅。嗱，其實咧一般嚟講容易中風嘅病人咧，其實佢嗰條脷咧係有啲有啲特徵嘅。咁首先我講佢脷嘅顏色先，朝頭早大家起身可以伸條脷出嚟睇下，望住自己塊鏡。第一件事咧，佢呢條脷一般嘅顏色咧就係偏紫色嘅，紫帶暗㗎，甚至乎紫帶黑㗎。係啦，咁呢個第一啦，咁呢個係脷嘅顏色啦，佢個脷胎咧，即係上面嗰層嘅脷胎咧，一般咧就比較係厚啲嘅，甚至係黃嘅。特別咧係去到個脷嘅後扣嘅根部咧，即係後部咧係特別黃嘅，即係話佢有濕熱啦，有啲嘅呢啲嘅困咗喺身體入邊啦。咁係即係紫色咧，即係話佢個血液咧就係偏差嘅，血液嘅含氧量咧係比較係低嘅。另外咧，血嘅黏度咧係比較高嘅。嗱，咁呢個係睇條脷嘅上邊啦。OK， 好，然後將條脷向上頂，睇下條脷根，脷根下邊個有嗰條靜脈啦，咁嗰兩條血管啦，你伸翻出嚟睇，大部分咧，如果係一啲血管即係高血壓嘅病人，或者佢本身自己咧係高血壓或者係三高症嘅病人，比較年紀大嘅咧，血管硬化比較明顯嘅咧，嗰個係血管咧，佢一般咧就係我哋講咧係特別
特別彰顯嘅，即係特別咧，特別容易睇到條血管喺度。係啦，同埋嗰條血管嘅血管咧係彈晒出嚟啦，然後咧就會係黑色嘅，即係指到甚至乎係黑色嘅。咁好啦，咁呢個咧都係話你嘅血液循環咧已經係非常之差啦，血氧係偏低啦，甚至乎係你嗰個嘅血黏度係偏高啦，血管硬化嘅程度亦都有。所以其實睇條脷已經知道你自己本身咧你嗰個血管嘅一個嘅即係嗰個彈性嘅情況。但我都見過一啲嘅病人咧，其實佢哋都有好嚴重嘅心臟病咧，其實都係鮮紅，甚至乎你講得紅得好唔正常，係佢哋好似豬潤紅咁樣嘅，好紅係呢啲就一般係叫後期嘅，比較後期嘅狀態。咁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如果有啲人朝頭早生出嚟嘅時候，除非你係天生嘅，如果唔係一般你發覺平時條脷係正嘅，脷尖係正，應該同你個鼻尖咧係成直線伸出嚟，但你發覺佢條脷點樣伸咧都冇辦法伸到直嘅咧，係歪向左邊或者歪向右邊咧，咁大部分而呢啲嘅病人好可能咧，佢對側嘅腦血管咧其實已經出現咗問題啦。咁要非常之重視，非常之注意嘅，即係話你個身體咧已經係話俾你聽，你隨時隨地有中風嘅可能性，即係嗰個脷嘅脷尖。咁但係有陣時咧，你要參嗰個綜合嘅因素嘅，即係話本身自己有三高，係嘛，而你嘅脷色係唔尋常啦，脷底嘅血管係即係特別咧係明顯啦，同埋咧就係脷尖有可能係移位啦，係啦，經常性你會覺得圓暈頭痛啦，等等啦，呢啲嘅朋友咧，其實係一啲已經係身體好多信息俾你，只不過你自己咧係或者你血壓係好唔穩定㗎嚇，食藥亦都係好唔穩定㗎，血糖亦都控制得唔好嘅，生活習慣亦都係比較差，仲有吸煙飲酒人士，咁呢啲我哋就講其實好多危險因素，好高危㗎，好高危，係啦，即係好高危嘅嚇，咁所以即係我哋同大家分享下，即係你每朝早嚇，你都睇下自己條脷，你嘅顏色，你其實可以同唔同嘅人去睇下，比較下。你睇下小朋友啊，佢哋嘅脷嘅顏色係鮮紅，好嫩紅，好鮮紅嘅，佢血循環係好好嘅，佢嘅血咧好清嘅。但係去到年紀越大咧，你發覺咧佢脷嘅顏色咧就越嚟越好似暗紅啊、紫紅啊、魚紅啊，變咗豬潤色啊，甚至乎係一個唔同嘅顏色啦。根據你嘅體質，佢會變化嘅。係以後你咁樣講嘅時候咧，我一食到豬潤我就會唔夠膽咬落去，諗到我覺得好驚，好似咬到自己條脷一樣嚇。咁當然啦，都係講下笑，但係即係有一樣嘢唔係同你講笑嘅，就係請你自己好好管理你嘅健康。都唔係講笑嚇。咁同埋記住，我哋講咧，健康係需要有紀律去經營佢嘅。如果你冇紀律去經營佢嘅話，你係永遠都唔會得到健康。講真，出邊嘅嘢污染又多，食嘅又唔係特別好，加埋你嘅瞓覺又唔特別好過人，係咪先？有含千九樣嘢咧，啲不良嘅因素喺當中，所以你唔係仲有紀律去管轄住自己，都係嘅，好難啊。其實而家咧係不良嘅因素咧係太多，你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做好自己啫。你冇辦法去隔住你嘅空氣啦，係咪先？好似我上個禮拜去北京，佢嗰個PM2.5嗰個污染係400幾嘅，即係其實基本上你擘大嘅，只要你嘅頭一啖氣咧，其實你全個肺咧都係嗰啲嘅污糟嘅嘢嚟㗎嚇。咁佢去到我哋香港平時係10幾或者係40幾，我哋已經呱呱叫，佢哋係400幾。有啲人帶晒豬嘴出街啊咁樣，我見到有啲外國人咁不過真係要都係嗰樣嘢。如果你關心你嘅健康嘅話咧，就唔好得個講字嚇。請你學一個自己管理自己嘅方法啦嚇。冇人可以幫到你嘅。其實講真咧，醫師講嚟講去都係嗰幾句説話嘅啫。咁但係問題咧，佢都係講翻一個方法俾你。如果你願意，你就跟住你自己畫翻個時間表俾自己嚇。唔好得閒就做，唔得閒就唔做啦嚇。無論喺飲食啦、運動啊，或者你瞓覺嘅時間嗰個取態上面都係有任何同健康有關，無論係咪三高都好嚇，都歡迎大家就算你自己健康問題可以打我哋電話熱線嘅1834204接通嘅朋友啦。咁張醫師今晚呢都會送翻一個12經絡嘅按摩療程俾大家一次啦。咁仲會有一個養生湯包，同埋有醫師會診，有註冊嘅營養師同埋中醫師呢俾一次嘅健康評估大家嘅。電話號碼再講一次嚇，1834204嘅1834204。一個人好生活。一個人好生活，主持劉婉芬。好啦嘛，嚟到呢個時間啦，就請營養師啦，就係 Mavis 出嚟同我傾下偈先。你好 Mavis。Hello， 婉芬你好。係 Mavis 啊，今晚咧喺呢個時間咧，我哋會講三高啦。我諗三高絕對係營養師啦，絕對發揮嘅空間太大嘅一個地方啊，係咪啊？都係嘅，因為其實飲食咧係好直接啦，對佢嘅幫助。係咁其實我知道你每日咧都見好多唔同嘅個案啦，咁當然有好多嘅三高病人啦，甚至乎你聽到佢哋好多對於飲食方面啊，或者對喺嗰個三高處理嘅手法上面咧，好多好奇怪
壞、好唔應該有嘅諗法，係咪啊？係啊，佢哋會一嚟到好捍衛自己而家食緊嘅嘢，心諗你唔好再叫我減啦，我唔減噶啦。係，我已經食得好清噶啦，佢覺得係咪啊？係啊，但係其實就唔係嘅。咁我就前幾日我就見到一個個案啦，咁都幾得意嘅。咁就係本身咧阿黃太就係我哋嘅客人嚟嘅，咁佢就帶咗佢媽媽上嚟，因為嗰日咧佢就帶佢媽媽去睇醫生啦，復檢啦，咁就睇心臟科醫生。咁一見到佢有啲指數又高咗嚇，咁又要再加重啲藥啦，咁佢就好擔心，咁啊帶埋媽媽上嚟睇下佢個情況點樣啦。咁我見到佢哋一入嚟嘅時候咧，佢媽媽對住我啲眼神都唔係好友善嘅，我心諗呢咁得意嘅咧，咩料啊？我入嚟睇你，點解會咁得意嘅咧？原來咧之後聽翻黃太講就話，原來咧佢哋喺中環搭到嚟我哋銅鑼灣嗰邊咧10幾分鐘嘅車程咧，佢覺得嗰10幾分鐘好漫長，因為佢媽媽就不斷喺度揞佢同餓佢，哎呀我唔見營養師，又係見營養師咁樣。佢已經見過㗎啦，佢已經見過㗎啦，可能喺政府喺佢嗰啲診所都見過，但係就問題佢覺得成日都係叫我食少啲，我而家已經食得好少，又唔係已經食得唔飽，冇飽飯食過好耐。佢話自己已經好苛刻㗎啦，咁樣啦。咁但係見完我哋之後，佢就好搞笑。咁之後阿黃太都同我講翻，佢話媽媽見完我之後好開心，阿營養師好好傾，同埋原來好多嘢都食得，我下次都要再見佢咁樣。OK， 咁啊，不如你講下佢有啲咩？佢覺得自己好苛刻，但係其實事實上走嗰條路係有啲傻傻地走錯咗嘅。走錯咗，因為佢就廿七日朝頭早會做運動嘅，咁做嗰啲太極同埋六通拳之前呢，佢會食咗啲嘢，咁啊食咗啲嗰啲麥皮啦，半碗麥皮，再加半個豬仔包，咁樣樣都一半啦，咁啊少啲啦，咁樣之後再去做完運動，再同佢啲朋友咧去一路吹水，一路食點心啦。隻爹啊，我哋要飲茶，係咪？潮州話，咁去食點心咁樣啦，咁就帶佢連叉燒包嗰啲餡都唔食嘅，咁食飯又唔食餸，淨係食啲白飯啦，咁食啲菜咁樣啦，咁啊食齋腸，全部都係冇肉。係啦，我都好慳噶咯，我已經營養師，你仲想我點？嗱，佢係咁講，佢話佢啲朋友好似咧後底乸咁樣對佢，係啊，好搞笑。跟住係即係咩都唔俾佢食，咩都唔俾佢食，淨係俾佢食嗰個麵包皮啊，係啦，齋腸啊，係啦，咩餡都冇得食咁樣，咁啊好慘啦。咁我就話俾佢知，其實唔係嘅。咁我俾咗個方案俾佢，係可以食得肉嘅，反而係要食翻少少蛋白質，因為原來咧我哋根據一啲數據咧，原來你攝取嘅卡路里係夠，但係蛋白質唔夠嘅話咧，你個膽固醇都係會升高。係啦咁樣啦。咁其實佢之前就係因為佢做完個心臟手術通完波仔，咁佢就好驚，特登食少啲肉，咁就諗住食少啲肉，咁啊少啲脂肪，咁應該會好啲嘅。但係佢就唔知道呢個原理，其實呢個原理好多人都唔知。咁變咗佢係盲目咁樣食少咗肉，但係反而個膽固醇冇幫助，反而係升多咗都未定。你可唔可以講多一次頭先嗰番說話？如果你長期攝取嘅卡路里係夠，但係你嘅蛋白質係唔夠咧，咁你個膽固醇會有影響，可能分分鐘會高咗。係點解咧？因為呢個蛋白質係啦，同我哋嘅膽固醇有咩咧？係啦，咁我哋成日聽嘅 LDL 同埋 HDL 呢啲所謂嘅好壞膽固醇咧，其實佢就係一個好壞膽固醇蛋白。蛋白質將一啲膽固醇幫我哋分去身體唔同嘅角落啦，或者去將佢唔同嘅地方再抽翻出嚟，擺翻去我哋肝臟排解，都係靠蛋白質。係啦，咁所以如果你本身已經係個卡路里係好足夠啦，可以維持你個生命，但係你攝取嘅譬如肉類或者豆類呢啲唔夠嘅話，咁會有問題啦。係，所以即係講緊就係唔係一定話佢要食肉嘅，不過可能佢食翻一啲同蛋白質相關嘅。係啦，但係如果係素食嘅話，你就要食得好精明啦。係啦，因為你唔係話所有蛋白質所有嘅素食裡面嘅豆類咧都有齊咁多種嘅氨基酸，必須嘅氨基酸，咁你就要有一個互補嘅情況啦，你先至可以補翻得到。咁我想問下你，譬如你教佢媽咪嗰個食嘅方法係點樣？由佢朝頭早晏晝到夜晚點樣食法啦？雖然佢個例子唔可以 apply 俾所有人啦，但係我都好想問下你嘅意見係點樣？朝頭早其實佢嗰個早餐嗰個飲茶咧，我就調轉咗，咁反而叫佢譬如食一啲雞包仔同埋菜肉包，可以食埋個餡，食晒成個，係啦。咁另外咧腸粉，我哋望起上嚟腸粉好健康，冇乜油啦，冇咩呢個冇乜肉類啦，以為好健康咧，但係其實製造腸粉嘅過程咧，其實落咗好多油，即係推油落去整到咁滑俾你。係啦，佢會溝咗好多油，係啦，咁變咗呢個我哋可以換咗去第二樣啦，咁同佢換咗個除咗點心一粒點心啦，我用一粒點心同佢交換一個腸粉啦，咁個包就轉咗雞包仔或者菜
菜肉包嚇。咁之餘再加多少少就係佢出去之前咧，佢要食一個水果，或者咧煮一個少少嘅菜，係啦。咁佢就問咗邊啲菜會唔會同佢啲藥啊，有上重嗰啲都同佢計晒㗎啦。因為佢食咗薄血藥㗎，係啦。咁同埋就話俾佢知，其實佢就唔使咁驚話咧長期都食呢一個嘅，我哋會同佢轉咯，因為都唔想佢咁悶咁樣。咁啊俾咗嗰啲食譜俾佢去煮啦，咁樣咯。OK， 咁佢朝頭早嗰個先食個半碗麥皮半隻豬仔包 O 唔 OK 啊？同佢攞咗個豬仔包轉做第二樣嘢啦。轉咗咩啊？轉咗啲教佢煮咗少少一啲雜菜。煮咗少少雜菜。我問咗佢，得到佢同意，佢話 OK 有時間，咁我先叫佢煮嘅。咁有啲客人就可能叫佢擺個水果落去啦，或者擺個烚蛋，唔要蛋黃咁樣咯。OK， 咁夜晚嘅餐咧？夜晚個餐佢都食得 OK 好嘅嚇，咁都有魚啊，有菜啊，有湯啊咁樣啦。咁同佢調教咗嗰啲肉類，因為佢之前咧就佢成日話出街買嘢嘅時候好難買，因為佢一個人食飯，買得少會俾嗰啲人鬧啦，會俾人鬧㗎，咁點算啊？係啊，咁佢女都好醒，咁我就講緊嗰啲肉點樣計咧，佢就話你買一嚿肉翻嚟唔使一次過煮晒，你將佢分開咗。幾份咁啦，擺喺個冰格咁樣。咁我自己都會咁做，因為我都係自己煮嘅。咁我自己買一嚿肉，我真係食唔晒，我都會切開一粒擺喺雪櫃，食嘅時候攞出嚟解凍咁樣咯。OK， 好，咁啊，多謝晒營養師俾我哋好多嘅意見嚇。咁啊，因為時間嘅關係，下個禮拜先再同阿 Mavis 我哋再傾。好，其他朋友都係啊，就算你自己健康問題有任何嘅疑問，你想問醫師嘅意見又好，或者係問營養師嘅意見呢，真係十分歡迎大家。無論係咪三高或者其他身體健康都係可以嚇。1834204嘅電話熱線呢繼續開放。咁啊，今日打通嘅朋友咧，都會安排翻有醫師會診、營養師同埋中醫師俾一次嘅健康評估你嚇，俾一個專業嘅意見大家。另一方面咧，會送一個12經絡嘅療程一次俾大家，同埋有一個養生嘅湯包。時間嚟到呢度差唔多咯，兩位，咁我哋走先啦，好嘛？交翻呢個地方俾阿麗麗同埋大麗咯。1834204，一個人好生活。要管理體重，更要管理健康。健康管理學堂由德善健康管理贊助播出。